起點同你同聲同氣，Game Radio 多 HC。歡迎大家收睇第5集嘅1069美麗魔法嘅 video 環節。咁咧，今日 Tommy 做得好靚仔咁樣咧，但係咧一陣間教大家做嘅嘢咧，我就唔會落手做嘅，就會交俾我哋嘅嘉賓咧思昂做。啱問呢啲咩牌嚟㗎？落一間機吧有一個。哇，咁攞咁梗係唔知係攞得5次啫。梗係唔係啦，啲國際市嘅認證嚟嘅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就會玩呢個青瓜。青瓜點玩法先？誒，見到啲起釘嘅青瓜，大家咁啲起釘嘅青瓜咧，代表咩咧？就代表咧，你中意起，即係你中意凹凸嗰啲。係我好中意凹凸嘅。你中意凹凸啲。啲起釘嘅青瓜咧比較新鮮，即係比較年輕啲啦。哦，係㗎。係啦，咁咧就做嘅面膜出嚟就會靚啲。有咩功效啊？呢個青瓜？青瓜就清熱啦，即係平時啱啲家庭主婦咧，成日對住個火爐咧嗰啲，一日煮3餐飯嗰啲就啱㗎啦。呢啲面膜最好㗎啦。做廚師嘅朋友都可以啊。對啦。咁咧介紹下今日嘅成分先，個面膜嘅成分先啊。咁有半個檸檬，咁有半條青瓜就切片即係咁方便啲咧，擠嗰啲針出嚟。咁樣係片嚟㗎。係啊，呢個太幼你擠唔到啊嘛，已經揸到好多水咁樣出嚟噶嘛。咁咧呢個就係金柳梅嘅花水嚟嘅。金柳梅嘅花水有咩用咧？就係愛嚟幫助你嘅暗瘡咧，盡快咁樣去消炎嘅。咁同埋漂布黎嘅面膜粉，漂布黎嘅面膜粉咧都係同金柳梅一樣嘅作用嚟嘅。消炎嘅。係啦，咁樣加埋咧就會好好多啦。加埋檸檬嘅殺菌咧，你嘅暗瘡就會好快。可以喺邊度買嘅呢啲東西？漂布黎啊，你上 Yahoo 個拍賣網都有得買。係啊。好鬼平，麵粉嗰啲都得㗎。麵粉可以咯，但係就功效冇咁大咯。魚膠粉嗰啲又得嘅。魚膠粉我就 prefer 唔好用魚膠粉啦。如果呢一個面膜就，因為吸收比較慢啲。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做啦。咁我就 Annie 教煮餸咁咧，我用個口講嚟做啦。咁首先我唔係 Annie，宋之玲係宋之玲。咁首先咧就開咗嗰個漂布黎嗰個啱嘢先。幾多嚟㗎？我哋有個匙羹仔啦，平時大家飲咖啡嗰啲匙羹啊，落2羹。平面2羹嘅平面，咁樣得唔得？少啲添。我哋就要用呢個金柳梅花水啦。咁咧就喺個蓋咧做容量，落半蓋先。半蓋。好少喎，做係啊，落咗半蓋先，逐少落。咁樣好冇？好，半蓋啦，真係。然後咧攞嗰個鐵匙羹搞下佢，咁佢應該咧都仲係乾嘅，咁就真係唔夠水啦。咁我哋就再落多半蓋啦，逐半蓋咁樣落。非常結啊！你塊面有冇啲補窿？唔使，我應該唔使。係啦，你嗰撇嘢啦，總之就嗰撇嘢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加青瓜啦。如果有攪拌機喺屋企，就可以用攪拌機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冇就要炸。好實啊！2隻手啦。係。哇！好多汁啊，得。跟住到檸檬咧就搓佢先喺個台面。點樣搓啊？咁樣。係啦。如果呢度呢個份量咧，就我諗落4滴啦。檸檬係殺菌嘅作用嚟嘅啫，4滴係啦。咁然後咧料啊，料有少少。咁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係變成點樣咧？個匙羹嗰撇就係正確嘅效果啦。呢撇啊？係啦。咁咧薄一薄咁樣敷喺你塊面嗰度，敷15分鐘，然後用水洗咗佢。咁咧，你塊面咧就可以清熱之餘，你亦都可以去暗瘡同埋殺菌啦。一個星期做幾多次啊？1個星期2次啦。2次。咁咧，但係未完成嘅喎，只不過係呢個程度啫。大家要擺喺雪櫃，雪大約20分鐘，等佢凍嘅時候先至好敷落塊面。咁個功效就可以加入去啦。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嗰個有獎問答遊戲嘅問題咧，就係我哋之前錄音環節嘅時候咪講過咧，有個飲乜乜嘅療法嗰個人咧咪死咗嘅飲到，咁究竟飲咩咧？A 就係飲湯
B 咧就係飲酒，C 就係飲茶。咁記住連同你嘅正確答案同埋聯絡方法 send 嚟 info@gayradio.hk 就會有專人咧通知你攞獎品㗎啦。